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薯仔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間觀塘嘅餐廳萬住屋。咁呢一餐係午餐嚟嘅，餐廳整體嘅評分都算係唔錯嘅。首先喺主食方面就嗌咗一個真鵝肝澳洲和牛 M8套餐。咁呢個餐呢，佢嘅和牛係煮得相當之唔錯嘅，食落口呢係好嫩滑啦，多汁啦，同埋牛肉都好重牛味。另外呢，佢有一個鵝肝啦，雖然你見到好細嚿，但係呢食落去真係好香，同埋係好濃郁嘅。咁同埋配有一隻溫泉蛋啦，溫泉蛋呢可以撈埋飯一齊食啊，撈埋之後呢，食落去真係非常之滑捋捋，配合埋佢嘅澳洲和牛啊，個口感又升咗一個層次嘅。咁另外啦，亦都嗌咗一個芝麻蛋糕甜品啦。咁呢個蛋糕呢係非常之重芝麻味嘅，好香嘅。咁都強烈大家建議去試一試呢個芝麻蛋糕啦。咁影片亦都介紹得差唔多啦。咁呢間餐廳呢都係非常之推薦俾大家嘅。最後，如果覺得影片唔錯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影片見，拜拜。